Hi, I'm bettyinmanchester。大家好啊！你有冇諗過點解英國人咧喺11月咧會無啦啦放煙花咧？其實係為咩事？係咪慶祝定係咩咧？同埋如果去親所有 supermarket， 點解所有 supermarket 都有煙花賣咧？咁今集咧會同大家分享翻點解英國人喺11月咧會放煙花啦。好啦，我哋翻嚟啦。咁點解英國人咧會係11月會放煙花嘅咧？有咩要慶祝啊？咁其實咧有個故事嘅喎。咁呢個故事咧係發生喺1605年嘅。咁有一個人咧就係叫Guy Fawkes啦。咁Guy Fawkes喺嗰段時間咧，其實好唔中意嗰個皇帝嘅。咁個皇帝咧就叫 King James 啊。咁佢就 plan 係想炸咗呢個咧 Parliament， 因為喺國會嗰陣時咧，咁嗰個 King 咧就會出現啦。咁咧佢就plan 去炸佢嗰陣時咧，佢就咧係運啲barrels of gunpowder。咁佢攞咗好多個 barrels of 炸藥啦，咁其實好似話係36罐嘅barrels of 炸藥，就擠咗喺 Parliament 下低嗰度啊，咁就 plan 咧就係11月5號咧就會炸咗呢個國王啦。OK 咧，咁但係咧喺呢個國會咧，其實都會有好多 innocent 嘅人嘅，咁所以阿Guy Fawkes嘅人咧，其實咧佢哋咧就覺得哇好慘啫！如果有啲冤枉嘅人會死，咁我冇佢覺得有少少內疚咁樣啦，咁佢就通知咗啲朋友喺國會嗰度，就叫佢哋千祈唔好去啊！有一件事會發生啊，咁就爆咗呢個料出嚟，然後咧就喺當日咧11月5號咧，嗰啲軍人咧就落咗去 Parliament 下低揾到Guy Fawkes， 然後咧就捉咗佢啦。咁仲唔係你？因為你佢圍住晒所有 gunpowder 嘅 barrel 喺度啦，咁所以佢就俾人捉走咗，然後捉走咗咧，佢就俾人刺死咗。咁呢個爆炸事件咧係唔成功啦，所以咧嗰個國王同埋國會啲人咧係好開心自己冇俾人炸死咗啦。咁所以佢就有 commemorate 呢個日子咧 November the 5th as 一個 Thanksgiving Day。叫啲人民咧去慶祝呢個日子㗎啦，所以為咗慶祝呢個日子咧，就會有 Bonfire 啦、Fireworks 啦，同埋有 Guy Fawkes呢個人出現嘅喎。咁但係我細嗰陣時咧去 Assembly 咧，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咧兒歌咧唱。咁咧呢個兒歌就係點咧 ？Remember, remember the 5th of November, gunpowder treason and plot.We see no reason why gunpowder treason should ever be forgot。咁呢個就係個兒歌嚟嘅啦。咁通常咧下邊嗰 part 咧我就唔係好記得啦，同埋依家聽翻同埋講翻出嚟咧，其實都幾恐怖，俾小朋友講。所以咧我就淨係講 Remember, remember the 5th of November。咁你就會知道咧係 Fireworks Day、Bonfire Night 或 Guy Fawkes Day， 所以每年喺10月至到11月頭咧就有煙花買喺 supermarket 嗰度啦，類似呢一盒嘢買噶啦。咁呢一盒好方便嘅，因為喺呢個位嗰度咧，你掹咗呢個 fuse 咧，跟住點咗佢咧，佢就會不停放煙花噶啦。咁呢一盒咧就係有30個 shots 啊，同埋佢會話俾你聽咧，你係要距離幾遠嘅，你冇可能咁近啦。然後咧佢係會放煙花放幾耐個時間嘅，咁我覺得一盒咧搞掂晒唔使煩啦，咁俾啲小朋友咧玩下睇下都幾開心啦。咁咧因為我哋自己有後花園啦，所以我就會可以喺後花園嗰度放煙花啦咁樣啦。咁另外咧就係有今年咧我就買咗呢個啦。
咁我覺得好得意啊，因為其實都係同一個 concept 咁樣啦，一個盒啦，跟住咧你就喺呢度點咗佢啦，點完佢之後咧，咁你梗係跑走啦，跟住佢就會放煙花咁樣噶。咁我諗住買呢個俾小朋友睇啊玩下咁樣啊。咁然後咧我就買咗呢啲啦。咁呢啲喺其實呢啲好普通嘅 sparkler 啦。咁但係呢個 sparkler 有咩特別咧？因為佢話係巨大嘅 giant cold sparkles。其實佢特別在係 it lasts 100 seconds。咁因為我個女話：哇，買呢個媽咪呢個咧係有100 seconds 嘅。咁好啦，咁可以玩耐啲啊嘛，可以揸住喺個手嗰度。但係記住，如果咧係玩呢啲 sparklers 咧，俾我自己咧就一定會擠一桶水喺隔離嘅。咁如果玩完之後咧，因為好熱㗎。同埋有啲小朋友唔識嘅，即係可能會想攞翻轉頭嚟玩咧，咁啊最好咧就玩完之後咧就擺翻喺桶水嗰度，咁就會即係 cool down 翻呢條棍，同埋安全好多咯。因為始終呢啲佢哋要揸住嚟玩嘅，咁樣啦。咁其實除咗屋企點 fireworks 咧，其實你會見到咧圍住你啲屋企啊，或者所有地方咧。你望上天咧，你都會見到好多人放煙花嘅。所以如果自己唔放，其實都可以睇人哋放煙花。同埋咧有好多 events 咧，譬如我哋 Manchester 咧圍住咧有好多啲公園啊，或者 parks 啊，佢哋自己有啲人係會做啲events 啊。咁你可能要俾錢入場啦。咁嗰啲地方咧就會有一個好巨大嘅 bonfire 啦。咁佢哋會有啲 food trucks 啊，然後啲小食俾你去嗰度食啊，或者啲遊樂場俾你玩咁樣嘅。所以啱啱嚟到英國嘅朋友咧，你留意下你住嗰附近會唔會有啲fireworks display 或者 Bonfire Night events。咁你要可以去嗰度咧感受下呢個節日。英式嘅節日係點樣啊？同埋如果唔想去嘅，想喺屋企後花園放煙花嘅，咁你可以去 supermarket 買下啲煙花，咁咪自己放下，感受下呢個好英式嘅節日啦。So I hope you all have a fantastic Bonfire Night， 希望大家有個 Happy Firework Day 啦。咁如果你留意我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咧，我會同大家 share 下咧放呢個煙花咧係點個樣啦。同埋如果大家想同我 share 下你哋第一個 Firework 或者 Bonfire Night 咧，你 tag 翻我啊，咁我可以睇翻你哋啲相啦。咁我今集咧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For watching Betty in Manchester, don't forget to like, subscribe, also turn on your notification bell. Until next time, bye, 再見。